廣播小品左輪由你知，從家務事到法律事，編劇子清，劇組人物方姨由海林演繹，德叔由振豪演繹，蓮姐由子清演繹，蓮姐老公由施恩演繹，江律師由家喬演繹。蓮姐，蓮姐啊！阿芳，哦，乜係德叔你啊？我仲以為係蓮姐喺度添。阿蓮姐咧，應該係收咗工好耐噶啦，怕姐咧都翻咗屋企食飯咯。我啊見佢尋晚咁晏啊，都喺度踱嚟踱去，唔肯翻屋企。天氣又凍，着得又少啊。啊，你講起又係喎，阿蓮呢喺我哋小區啊做清潔咁耐，都係見佢咧着住工作服。天氣咧就算係幾凍，都唔見佢咧着厚衫啊。我呢幾日啊，啱好喺屋企嗰度斷捨離，執咗一啲8、9成新嘅厚衫，想睇佢啱唔啱着咯。咦，前邊嗰個咪係阿蓮咯？係噃，阿蓮姐，蓮姐啊，蓮姐。方姨，德叔。咦，阿蓮啊，咁晏咧你都未翻屋企食飯嘅？翻噶啦，翻噶啦。蓮姐啊，呢排天氣凍啊，我咧就想攞啲衫。喂？幾點鐘啊？仲唔死翻嚟？想餓死我啊？翻緊噶啦，翻緊噶啦。再唔翻嚟啊，唔好翻啦！見過人蠢啊，未見過你咁蠢嘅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德叔方姨，我趕時間，我走先啦。咁啊，蓮姐啊，你開電機咧要小心啲啊，係咯，唔好為咗趕時間咧開得太快啊。拜拜啦。阿德叔啊，點啊？你有冇聽到啊？聽到，可能咧係兩公婆啊嗌霎下啫。係啦，希望啦。哎呀，啲衫都唔記得咗俾佢添。蓮姐啊，你都話佢經常咁鬧你咯。係，但係我知啊，兩公婆有嗌霎咧，好正常嘅。但係啊，你都話佢成日鬧你蠢，又鬧你冇用。我覺得呢啲就已經係侮辱噶啦，侮辱同嗌霎係兩回事啊。阿德叔，你話咁講啱唔啱啦？阿芳咧講得啱啊，阿蓮啊，你係遭受緊家暴啊！係家暴，咁我老公又冇喐手嘅。嗱，阿蓮啊，如果你老公咧經常係辱罵你，咁呢啲咧已經係屬於精神暴力。咁最高人民法院呢，最近係啱發佈咗一件典型嘅案件，冇喐手嘅侮辱咧都算係家暴。係啊，蓮姐，你有冇睇新聞啊？反 PUA 家暴第一案，呢單案啊，咁冇拳打腳踢嘅動手暴力啦。但係個男人啊，經常係動口辱罵，人格貶損個同居女友，最終係冇導致個女仔自殺身亡。法院啊就判咗個男人虐待罪啊。吓？阿蓮啊，我喺社區咧做咗10幾年嘅調解員，咁以前呢，大家會覺得清官係難審家庭事，但依家法律咧明確咗，持續性嘅精神折磨就係犯罪。係啊，蓮姐，嗱，你快啲老實講啦，佢除咗鬧你啊，仲有冇控制你啲咩啊？工資卡咯，喺佢度，我每個月得500蚊買餸，每用一筆錢啊都要記賬俾佢睇嘅。上個月我想買件衫俾我阿媽，佢又話你阿媽幾十歲啦，仲使乜買新衫？呢個呢係經濟控制啊，都係屬於暴力嘅一種啊。唔怪得知天氣咁凍啊，你都冇多件厚衫着。阿德叔啊，你都話你做咗10幾年嘅調解員啦，咁你識唔識得啲律師啊？識，搵阿江律師啦。律師啊？
咁又唔使。正所謂啊，家醜不外揚。我老實講，我真係唔想。阿蓮啊，其實咧，你老公啊長期咁精神折磨你，佢係犯緊法㗎。真係唔怕老實同你哋講喎。好多時候啊，落一班我都唔想翻屋企啊。有陣時我都諗，我咁冇用，可能真係離開呢個世界仲好啲咯。蓮姐啊，你千祈唔好咁諗啊！你嘅軟弱啊，只會助長咗佢嘅暴力噶咋。唔使諗咁多啊，一於揾阿江律師。嗱，蓮姐，今日德叔咧同阿方姨講嘅呢個反 PUA 家暴第一案呢，真係一個非常好嘅案例嚟噶，顯示咗法律上邊有3個突破。江律師啊，咁係邊3個突破啊？嗱，第一，家庭成員嘅範圍擴大咗，就唔再只係話夫妻間穩定同居嘅情侶咧都算嘅。第二咧就係精神暴力明確咗，係屬於家暴，鬧人啊、貶低啊、侮辱咧都算嘅。第三，如果因為長期精神虐待導致抑鬱、自殘甚至自殺，施暴者咧都要負責噶，唔可以賴佢話佢自己脆弱啫嘛咁樣噶。但係點證明喎？佢又冇打我，我身上又冇傷痕啊！有辦法，錄音咪得咯。德叔講得啱啦，每次啊佢鬧你咧，你就偷偷用手機錄低佢。仲有啊，你去醫院嗰度做心理評估，醫生開嗰啲抑鬱藥、焦慮證明，呢啲咪就係證據咯。哎呀，佢電話啊！蓮姐，唔使驚啊！我哋錄低佢。撳住呢度。連彩鳳，你又拉咗去邊啊？我阿陳生啊，我係社區嘅調解員阿德叔。阿蓮呢喺我哋呢度啊做調解諮詢，請你控制好你嘅情緒啊！調解？調乜嘢解啫？你哋做乜嘢咁多事啊？我教我老婆，關你哋鬼事咩？連彩鳳，阿陳生，我係江律師啊。根據反家庭暴力法咧，你嘅行為已經係涉嫌精神虐待噶啦。係咯，如果你繼續咁樣鬧阿蓮姐啊，我哋報警噶。連彩鳳，你咁有本事嘅話咧，你以後就唔好翻屋企。你哋睇阿蓮啊，哎呀，你啊唔需要咁擔心嘅，我哋咧會幫你嘅。係啊，係啦，阿蓮姐，嗱，跟住咧你要做2件事，第一個咧就係去醫院心理科做評估，第二個咧就係申請好你嘅人身安全保護令。結婚10年，我做咗10年嘅廢物，今日我卒之諗通咗啦，我絕對唔係廢物，我以後啊都唔想再做廢物啊！蓮姐，我哋撐你啊！家暴唔止係動手動口嘅 PUA 式精神控制，亦都難逃法律制裁。廣播視頻左鄰右里知，從家務事到法律事，經已播放完畢，多謝你嘅收聽。